三個 scramble 就係咁。我哋有一個 piece 喺度，跟住有兩個 piece 喺上面，有一個喺度。即係呢個 case 其實都幾容易嘅。咁我會做嘅嘢咧，就係首先將呢個擺入去先，跟住 align cross， 跟住之後我就將呢個直接塞入去，最後嗰個就咁擺落去就得。咁就係好容易嘅 cross solution。跟住呢個要擺入呢度，咁我就會咁樣做。跟住 insert， 跟住之後咧，我哋即刻發現咗呢兩個，因為呢個 edge 喺度，呢個 corner 喺度嘛，所以我哋知道咧，呢四個一定唔係，因為呢三個係黃色，跟住呢個上面有藍色，你唔知呢個係咩，但係你都知呢個唔係，因為呢兩個係冇藍色。跟住你睇完上面嗰度就會睇下面，咁呢個即刻係，即刻做，即刻 pair up 呢個，唔係就太遲。同埋但係唔可以咁樣直接拎出，因為唔可以 pair up， 要再喐先可以 pair up。所以如果你將呢個喐多一格，跟住咁樣拎出嚟，其實可以直接 pair up， 咁就快好多。咁我哋通常都會 insert to the back 㗎啦，因為可以有助 look ahead。嗱，已經即刻 spot 到個 pair 啦，拎出嚟啦，跟住塞入去。我哋成程咧都係喺上面見唔到一啲 corner 同埋 edges， 即係最後嗰個 pair 一定係塞住咗喺度，係啱。咁如果塞住咗喺度咧，即係咁樣，咁就係一個 worst case 嚟嘅。咁點樣做咧？就係將佢咁樣拎出嚟，咁就係又有呢個 case 啦，做 keep rotation，pair up，keep rotation， 其實唔使 keep rotation， 就咁樣 insert。跟住之後我哋就有 OLP、OL case 啦。跟住最後我哋就有個 GD perm。咁喺呢個 case 入邊咧，你見到有一個係 attach 咗啦。咁呢個容易啦，呢個又容易啦。咁最後嗰度容易。但係我哋睇下要點整實就難，因為咧我哋如果將呢個同呢個擺埋一齊就可以好簡單咁整完，但係咧我哋要將呢個 align 翻去啊嘛，因為橙色同藍色唔係對面，所以我哋 align 嗰時呢個就會 affect 咗佢，就搞到佢冇得一齊拼埋一齊，同呢個橙色一齊，因為咁樣就有啲少少麻煩。咁我哋睇下可以做咩先，首先，咁呢個藍色一定要喐㗎啦。所以咧，如果我哋要 insert 橙色嘅話咧，我哋將藍色喐喺呢邊，要將橙色擺喺呢邊，因為佢哋第一陣就可以 align 咁樣。但係我哋而家冇 align 佢住，咁我哋整咗兩個啦，跟住有呢個綠色係渣啦，佢紅色係好嘅。咁咧，綠色係要喺自己呢度，所以將個紅色擺入去先。咁綠色就自己 flip 咗喺度，咁我哋又用嗰個 trick 啦，就係擺佢喺側邊，跟住咁樣做，咁佢就會入咗去啦，跟住就 align cross。咁之後我哋 immediately 就 spot 呢個 pair 啦，同埋呢個有個 pair。咁我哋梗係 insert 咗呢個 pair先，因為呢個 pair 係完美啊嘛，咁呢個係有少係misalign。跟住之後咧，呢個 pair 就可以做兩次 UR prime， 就可以 pair up 佢哋。跟住就 insert to the back。insert to the back 係好啲，因為咧你可以 look ahead 睇下呢度有啲咩。咁呢個其實冇嘢嘅，因為全部白色都係底，因為見到上面咧係冇白色嘅 corner。但係我哋見到白色嘅 edge 係紅色同綠色嘅 edge 喺度，跟住紅色同綠色嘅 edge。所以如果你咁樣擺佢哋埋一齊，我哋就可以用 beginner's method 去 insert， 令到佢哋兩個係 pair 埋一齊。即係咧呢兩個顏色係 match， 即係呢個要去右邊。如果呢兩個顏色係 match， 咁呢個就要去左邊。即係你做右邊嗰個 beginner method 嗰個公式，咁應該仲記得係咁樣。如果你唔記得，你就睇住係咁樣。啱啊，係咁樣。咁
咁之後你用咗公式之後就會 pair 埋一齊㗎啦。跟住之後咧，你就一定要做 cube rotation，因為咧唔可以咁樣 insert，咁樣會好奇怪。咁 cube rotation 需要時間，但係都值得咁 insert 啦。咁你 immediate 見到呢個 pair 係已經整好，你入去 insert to the back， 跟住你就有一個 cross 整完嘅 case 啦，OL 嘅 case 啦。跟住最後咧，我哋就有個UA perm， 所以我哋要唔係好似 UB perm，算，總之有個 U perm。咁我哋就要，因為我哋見得 clockwise， 所以我哋就將正路嗰邊擺喺自己嗰度，咁樣就係我再 show 你一次，咁樣就可以整到㗎啦。咁你一定要用 M2， 你一定要學點樣 M2 先可以快啲，因為如果你咁樣就好慢啦。所以咧，因為你一下咁樣做，要學點樣用兩隻手指勾落去，咁樣要練習嘅，因為咁樣係好難。所以但係你練多啲就識嘅。第三個 scramble 入邊，我哋見到白色嗰度係冇 cross， 其他嘅 cross piece 嘅。咁我要呢一個呢三個都係好嘅，跟住呢個都係好嘅，即係有4個好嘅，即係其實都幾 lucky 嘅。咁我哋見到全部呢個又係 opposite， 呢個又係 opposite， 呢個又係 opposite， 真係得呢個唔係 opposite 啫。所以如果我哋將呢個擺入去先，跟住整到佢 opposite， 咁我哋其他嗰啲就可以擺呢個先，跟住唔好擺呢個，擺呢個先，然後呢個就會整爛，再擺呢個先，跟住再擺呢個，咁就4個都整晒，跟住 align cross。跟住之後我哋又揾 F2 pair， 我哋第一個揾到就係呢個。咁我哋 pair up 嗰陣時，我哋可以 look ahead 揾下其他嗰啲。咁我已經見到個 corner piece 喺度嘅，係紅色同藍色嘅。咁當我 insert 呢個先，我見到呢個紅色同藍色喺度，呢個出咗嚟嗰陣時，咁我哋就見到佢同個 corner piece 整埋咗一齊。咁我就可以立刻整呢個唔使 pause， 因為我哋之前已經 look ahead 咗呢個 pair， 我點知道呢個 pair 會喺呢度出現，所以我哋就將呢個頂落去，去 pair up 佢哋。我就見到呢一個 corner 同呢個 corner match， 呢個 edge match。咁我就之後可以即刻整呢個啦，就係將呢個塞落去，跟住喺後面 match up insert。跟住咧，呢兩個係黐埋一齊嘅，咁就簡單，將佢哋分開，跟住對面顏色 opposite case insert。跟住我哋有個 square OL case 咧，跟住之後我哋睇下，我哋睇下係咩？我啲 PML case， 我哋見到有兩個 bar 係黐埋一齊嘅，咁我哋將佢 align 嚟呢度先。跟住兩個 bar 黐埋一齊咧，一定係 V perm 或者其中一個 A perm。咁而家一定係 A perm，因為 V perm 呢度咧會唔慢。咁我哋見到紅色同綠色啦呢度。咁紅色同綠色就係要去呢邊，即係有個 AA perm， 咁就搞掂。跟住呢個第二個 scramble， 係有一個白色已經喺下面，有兩個喺上面，有一個喺呢度。喺呢度就唔好嘅，因為咧唔可以一個 move 就整到落個 cross 嗰度，因為你就會揾嘢推佢上嚟。但係首先我哋可以將藍色擺喺呢度先，因為喺綠色嘅對面。跟住之後咧，我哋可以將橙色擺喺呢度，因為喺紅色度啊嘛，全部都係對面啊。咁我哋冇最後都係冇搬到呢個出嚟。咁如果係咁樣嘅話咧，我哋可以擺呢個側邊，跟住咁樣就可以 insert 到佢落去。跟住就 align cross， 咁 cross 就搞掂。跟住之後我哋睇下上面有冇 F2 pair， 係有一個嘅，呢個同呢個。咁我咁樣 set up 佢哋喺
opposite，跟住之後 insert 落呢度。呢度有一個啦，咁我哋將佢哋咁樣拆開，但係唔可以拆開一次，因為拆開一次咧，你就冇得 pair up directly。咁樣拆開轉兩次咁樣拆開，咁你就可以 pair up 到咁樣，可以 insert。呢度有一個啦，係咁樣嘅，所以我哋咁樣整呢個落去，轉上面兩次，咁樣翻上嚟就可以有 opposite case insert。跟住仲有個 pair 咧，我哋咁樣揾下邊喺度，咁咧我哋就咁樣，跟住再 insert 咧好慢嘅，所以我哋可以做嘅嘢咧就係咁轉，跟住咁樣，佢哋會喺後面 pair up，跟住咁樣 insert 去呢度。因為我哋執到呢個 OLL case，因為我哋見到呢度咧係冇兩個 bar 嘅。所以呢個就係呢個 OLL， 跟住之後 PLL， 我哋有個 V 強，咁就搞掂。今日就會有 example solve。咁首先我見到呢個白色嘅。咁我就搬落嚟啦，跟住我哋睇下仲有冇白色。咁呢度有一個啦，但係我哋要搬埋呢個入去呢度。所以如果我哋咁樣嘅話，搬咗呢個入去先，跟住將個 cross 移過嚟，搬埋呢個入去，擺翻咁樣，咁就得啦。跟住之後我哋睇下我哋個 pair，我要呢個 pair。我哋咁樣將呢個拎出嚟，跟住咁啱就可以咁樣 insert。跟住之後呢度有一個啦，咁之後我哋就咁樣，咁我哋就 insert 咗兩個 diagonal slots。diagonal slots 係唔好嘅，不過冇所謂。呢度有個容易啦，又有。跟住最後呢個咧。你又要拎呢個出嚟，因為一定係呢個，呢個後面，因為上面咧全部都係黃色。跟住有呢個 OLL case 啦，跟住之後就 PL。